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聲曲，今集咧就同大家咧係啦，你見咁多嘅護實活動嘅，就知我依家係搞緊護實活動啦，冇錯啦。咁咧係啦，咁我哋咧我嘅訂閱人數咧都跌咗好多個啦。咁今集咧就主要咧就係同咧大家咧講下護實活動嘅。咁護實活動咧，大家都應該知點玩㗎啦。咁咧係啦，咁請大家踴躍參與啦，因為我啲護實咧，因為我訂閱人數咧都好少啊，呵呵。好啦，咁所以咧請大家咧踴躍參與啊，踴躍參加呢個護實活動啦，係啦，咁咧好啦，咁今集咧係咁多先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咁咧大家都踴躍參與啦，好啦，今集就同大家咁先啦，拜拜，下集再見。